你有冇發現咧？點解好多富豪喺事業成功之後咧，反而喺晚年咧投資輸得好慘？其實呢度有一個心理學嘅陷阱，叫做塞格尼克效應。簡單啲講，我哋個腦係對於未完成嘅事情係特別執着嘅。相比起已經代代平安嘅利潤，嗰啲你睇準咗但冇買或者係賣早咗嘅項目，反而令你念念不忘，甚至半夜都瞓唔着。喺金融嘅投資入面，呢一種嘅遺憾會變成一種致命嘅補償心理，就係因為錯過咗上一波嘅行程，你就急住喺下一波加槓桿，重倉咁樣壓住，一心想將之前所失去嘅全部追翻嚟。呢個時候，你其實唔係喺度投資，你係喺度同自己嘅遺憾咁樣去比較緊。呢個亦都係點解咁多聰明嘅老闆咧會選擇咗信託。信託最大嘅價值就係幫你切斷咗呢一種嘅心理嘅糾結。佢透過設立明確嘅家族財富邊界，將你賺幾多嘅目標變成咗留幾多嘅底線。佢可以強制你喺行情最瘋狂嘅時候保持理性，唔好去追逐嗰啲咧超出自己風險承受能力嘅所謂機會，咁先可以咧保住你辛苦打翻嚟嘅江山。記住啦，投資唔單止係眼光，更重要係睇你識唔識得管理自己嘅執念。好片記得俾朋友，